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方便飯，好適合咧小朋友帶翻學校食啦，翻工嘅人咧帶翻工食啦，咁啊或者喺屋企冇嘢做嘅人咧喺屋企食㗎。總之咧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就係照燒雞配飯又得啊，配下意粉你又中意又冇所謂嘅。OK， 即刻開始做啦！其實咧照燒雞咧最緊要咧就係嗰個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即刻開始搞一搞個汁嘅第一步先嚇。首先咧你係揾啲水啦，跟住咧好簡單地咧就揾一個呢啲日式高湯嘅包，咁啊你咧浸落去 ，OK， 揾個羹咧篤一篤佢，由佢喺度咧自己浸10至到15分鐘到啦，咁啊出一出味嘅嚇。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嗰個照燒汁咧嗰個底嚟嘅，咁啊用高湯去做咧就味道更加好嘅。咁啊放埋一邊先，跟住要做嘅嘢咧就係搞下啲雞啦。嗱啲雞咧我哋都要醃一醃佢嘅，但係今次咧我哋就用一個濕嘅方法去醃佢，就係咧 brining 啦。咁啊咩叫 brining 咧？就係揾一啲水啦，然後咧就落啲調味料落個水度，然後將嗰啲肉類咧就放落去嗰個水度，咁啊由佢浸。其實最好咧就係浸過夜咁啊，但係咧我哋呢一個照燒雞咧，其實你浸佢1個鐘咧夠晒㗎啦。好嚟啦噃，我哋咧今次咧就揾咗一啲雞扒啦 ，OK 一塊咁樣，然後預備定一盤水，跟住鹽、糖攪勻咗佢先，然後一個昆布放落去。就係咁啦，搞掂咗咧，我哋呢一個照燒雞嘅 brine 啊嚇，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雞扒咧放落去啦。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條理嘅人咧，我啊建議大家咧做呢個照燒雞之前嗰晚咧就浸定啦，然後咧就放喺個雪櫃入邊啊嚇。咁啊，但係趕嘅話咧，真係最少1個鐘嘅 ，OK。浸緊個雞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可以做定嗰個照燒汁噶咯，因為咧嗰個照燒汁咧，你做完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放喺個玻璃罌度啦，咁啊由佢攤凍啦，攤凍之後放喺雪櫃，你用嗰陣時咧先至攞出嚟，非常之方便㗎。所以咧點解我一開波就係話好適合帶飯用嘅咧？就因為你朝早起身煎個雞，咁跟住咧就倒啲汁落去，哇，搞掂㗎啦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即刻嚟個汁先，揾個煲啦。然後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調味啦。嗱，首先我哋有呢一個砂糖啦，然後有呢一個 sake， 即係日本清酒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個咧好緊要嘅就係味淋啦，攪勻咗佢先。好嗱，然後咧你會見到咧，哇喺嗰啲高湯嗰啲汁咧，經已出晒嚟咯喎。好，跟住呢個湯包咧可以抌咗佢啦。然後嗰啲木薯粉攪勻佢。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令到嗰啲汁咧結啲嘅。咁嗱，最後咧呢度有個豉油喎。咁但係我哋就唔倒落去先嘅，因為咧豉油咧我哋就唔可以同嗰個味淋啊、sake一齊去煮嘅。因為咧如果你一齊煮嘅話咧，嗰啲豉油咧煮下咧就會苦嘅，同埋咧會冇晒香味嘅嚇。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咧先至加嗰個豉油。OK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去煮一煮嗰個味淋啊、sake啊、糖啊咁啦，我哋要煮溶佢嘅。咁其實咧，用中火去做呢件事啦。好，咁啊跟住咧，你就要將佢煮滾咗佢啦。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個豉油噶啦。好啦，咁啊煮滾咗咯喎，煮滾咗之後咧，你應該咧就會聞到咧好濃烈嘅酒精味道嘅。咁啊其實咧，我哋咧煮到點咧，就係我哋要煮到咧嗰啲酒精味咧係散發晒嘅，我哋咧唔係好想要咁多酒精喺度啊嚇，咁我哋咧煮到佢啲酒精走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嗰個豉油噶啦噃。呢一度咧嗰個技巧咧就真係要靠你個鼻啦。好啦，咁啊走到七七八八咯嚇，OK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加嗰個豉油落去啦，攪翻勻佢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煮到嗰個豉油咧就係滾起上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好快咧，經已滾咗咯噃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將頭先嗰個日式高湯同埋木薯粉嘅 mixture 咧，就攪一攪佢先。然後咧，冇一次過倒晒，慢慢倒，一路倒咧就一路攪下佢。嗱，我哋嘅目的咧就係想咧令到個汁咧係結啲㗎嚇。好啦，滾翻起，攪攪，又再嚟過。咁啊記住咧，你一路去做呢個汁嗰陣時咧，一路要攪㗎嚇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搞嘅話咧，
佢就會一嚿嚿噶啦。好，最後同埋一定要咧分段咁樣落嘅，你一次過落晒咧係一嚿漿咁嘅，記住嚇。好啦，煮翻滾咧，其實你就咁望咧，都見到佢已經係結咗噶啦。咁你見到啲汁咧，其實已經非常之靚啦。好，咁你整好咗之後咧，由佢咧再煮多1分至2分鐘到啦。咁你會見到佢，哇，起晒泡咁樣喎，完噶啦嚇。跟住用翻頭先嗰個杯啦，裝翻落去，費事使咁多嘢。呢個就係你嘅照燒汁啦。咁啊放喺度，由佢攤一攤先。咁攤完之後咧，你可以咧放落一個玻璃罌度啦嚇。咁啊，然後咧放翻落雪櫃。咁啊可以要用嗰陣時咧就滗出嚟。嗱，點樣用咧？我而家就係會示範俾你噶啦。因為咧呢一度呢一個汁咧，你可以用好多次噶嚇。OK， 今次咧我係煮多咗嘅。OK， 咁啊隨時可以攞嚟用嘅。咁啊仲有氹氣都要講噶啦。你可能會覺得，喂，好似唔係好似我哋出邊食嗰啲，哇，係好結啊啲汁啊，好正啊，掛喺隻雞度啊上面咁啊。嗱，呢一個汁咧，一陣咧我哋會再放落個雞度再煮嘅。咁佢到時咧又會再結啲噶啦嚇。咁啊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我唔係希望咧即係漿糊嗰隻照燒雞汁啊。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啦嚇。咁而家有啲咩做咧？就等嗰啲雞扒醃咯，冇噶啦，咪等佢攤凍咯 ，OK 噶啦。hea 噶其實，好啦，咁啊醃咗1個鐘咯噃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咧處理下啲雞扒啦。好，嗱我啊整1塊先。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一定要咧索乾佢啊，因為你唔索乾佢咧，個雞咧就會煎得，尤其係雞皮啊唔夠脆噶啦。OK， 好，然後我哋咧就要預備定一啲木薯粉啦。嗱，如果咧你唔選擇用木薯粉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用一啲麵粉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建議大家用高筋麵粉，因為高筋麵粉咧，你攞去煎嘅時候咧，一陣咧就會更加脆嘅嚇。OK， 好嗱，木薯粉、雞皮落先。我嘅經驗咧，木薯粉咧其實咧都好脆同埋平啲，我覺得冇呢啲麵粉咁貴咯。好，由佢喺度瞓一陣先。嗱，其實咧你會見到哇咁多粉咁樣。係3塊雞嘅係，不過咧我今日做1塊俾你睇住先。咁呢個咧係3塊雞嘅份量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熱咗個平底鑊啦，就放咗啲油喺度噶。咁啊其實咧薄薄地一層咧半煎炸咁咧就最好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嗱我自己咧就覺得配大葱好好食嘅，咁我哋咧就放啲大葱落去先。我整熱咗嗰個油之後咧，我就轉翻呢一個細火噶啦。跟住我哋咧要將多餘嘅木薯粉咧拍走佢啊！好啦，咁然後咧雞皮落先，繼續用呢一個細火啦去煎一煎佢啦。嗱，呢啲葱咧，我哋要煎到佢有少少啡色。嗱，咁你反咗第一轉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咧將個火咧校翻咧去中火噶啦。然後咧呢一個雞咧，你就由佢咧喺一度煎。嗱，咁啊俾一個參考嘅時間俾你啦。咁你咧呢一個煎咧大概啦嚇就係5分鐘到，大概5分鐘到。咁啊，但係咧視乎你嗰個鑊嘅傳熱啊，或者你個爐頭嘅火力有幾強啦，大概5分鐘到。但係你都要用隻眼望下佢 ，OK？ 好啦，嗱，你會見到咧呢啲京葱咧已經咧個面咧嚇已經係開始呈現啲啡色啦。咁我就覺得咧已經係夠數噶啦。然後咧揾翻個碟。攞翻走啲京葱，揾張廚房紙咧索翻嗰啲油佢放喺度先 ，OK？ 然後就專心可以燒你嘅雞扒啦。好啦，5分鐘咯喎，望下先，哇，正啦！跟住咧，我哋調翻轉咧煮呢一個雞另外一邊個肉咯喎。而家咧你要做啲乜嘢咧？你要揾個蓋啦。嗱，個蓋咧我哋就唔係冚實嘅，我哋咧留翻一條幾大嘅罅喺度，因為咧，如果咧你嗰個罅唔夠大嘅話咧，嗰啲蒸氣咧係會令到個雞皮咧淋翻晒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咁樣留翻條大罅喺度冚一冚佢，咁啊由佢咧喺度煮一煮。咁啊大概煮幾耐咧？我哋咧都要煮5分鐘到㗎，因為雞扒都幾厚啊。好啦，5分鐘咯噃，咁我哋咧可以較翻個好細嘅火先，打翻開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呢一塊雞扒咧放落個碟度，等佢攤一攤先。然後咧，呢啲油咧，我哋就倒走咗佢，清一清個鑊。然後我哋就將個雞扒咧放翻落去，再加汁嘅。
好啦，個鑊咧已經倒走咗啲油，跟住咧我就抹咗嘢，我冇洗到㗎吓。而家咧我哋就開中火啦。記唔記得呢一煲汁啊？哇！你睇下佢已經結晒啦。咁咧我哋攪勻下佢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倒少少落去咯。跟住個雞扒雞皮向上，可以較翻細火啦。然後咧將呢啲汁咧淋上去你個雞扒度啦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咧，你咪落多少少咯。哇！啲汁已經落晒個雞皮嗰度啦。哇！正。跟住咧，千祈唔好煮太耐，熄火，預備一碗飯，然後將個雞扒切開佢，放落碗飯度，連埋啲京蔥，食得噶啦！食嘢，哇，正喎，好開心呢個，唉，成碗嚟啦，食個雞先，啲皮仲係脆，整啖飯，一流個葱啦，停唔到㗎喎，記住跟下呢個食譜啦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，帶飯非常之方便嘅一個餸菜啊嚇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，繼續，